第二日，神將水分開。一，請細讀以下經文：創世記1章6至8節，同埋20至23節。神說：眾水之間要有穹蒼，把水和水分開。神就造了穹蒼，把穹蒼以下的水和穹蒼以上的水分開。事就這樣成了。神稱穹蒼為天，有晚上，有早晨，這是第二日。神說：水要滋生眾多有生命之物，要有鳥飛在地面以上，天空之中。神就創造了大魚和在水裏滋生的各樣活動的生物，各從其類，以及各樣有翅膀的鳥，各從其類。神看為好的，神就賜福給這一切，說：要繁殖增多，充滿在海的水裏，飛鳥也要在地上增多。有晚上，有早晨，這是第五日。二，神將水分開，第二日及第五日。神喺第二日嘅創造不容易讀得明白嘅，因為佢宇宙嘅觀念同埋我哋今日嘅理解有好大嘅分別。第6至8節，神說：諸水之間要有空氣，將水分為上下。神就造出空氣，將空氣以下的水、空氣以上的水分開。神稱空氣為天。空氣呢個詞喺詩篇19篇1節譯作穹蒼，與天係同義詞。聖經中嘅描述，穹蒼之上係有水嘅。喺洪水嘅故事中，聖經提到下雨時說：當挪亞600歲2月17日那一天，大淵的泉源都裂開了，天上的窗戶也敞開了。創世記7章11節。所以洪水嘅形成唔係因着下雨，而係神將分隔諸水嘅穹蒼拆毀，使到天上嘅水同埋地下嘅水重新聚合，整個情況就回復到創世以先汪洋一片嘅模樣。神用咗一天將光暗分開，同樣神亦都用咗一天嘅時間做出空氣，將諸水分開。而喺第5日嘅情況就係神說：水要多多滋生有生命的物，要有雀鳥飛在地面以上，天空之中。神喺第5日做出喺海同埋水中所滋生各樣有生命嘅動物，各從其類。呢個係指喺下面嘅水並水中嘅海洋生物。另外，神又做出飛鳥，各從其類喺天空之中。世界原來就係被罪惡嘅海洋覆蓋。喺古代嘅人眼中，海係代表邪惡嘅勢力，故此喺啟示錄記載嘅新天新地，海也不再有了。並非神憎厭海洋，乃係佢代表住黑暗邪惡嘅勢力。對於創世記原屬古代近東迦南文化嘅背景而言，大水係一個邪惡嘅現象。神要對付大水，佢用穹蒼將大水分開，又喺天空同埋大水中做出各樣嘅水族、飛鳥，作為佢哋棲身之所。究竟創世記中描述嘅大水係點樣邪惡嘅呢？那就有如颶風侵襲下嘅海港一樣，逐浪滔天。所以詩篇多次提及神要為大水劃界，控制佢哋唔可以狂傲。因此，神喺第2同埋第5日，焦點在於要征服大水，就係嗰啲邪惡同埋衝擊同埋威脅住人嘅力量。神唔單止征服佢，更加要喺其中釋放生命。
喺天空有飛鳥，喺水中有魚類，顯示神完全征服咗佢。三、思考反省。古代嘅人對大水嘅感受，就好似今日人對龍捲風嘅印象一樣，無堅不摧，滿目瘡痍，破壞，巨大嘅殺傷力。但係創世記嘅作者透過敘述神嘅創造工作，佢如何征服嗰啲邪惡強橫嘅力量，唔准佢狂傲破壞。神更加要喺佢原本充滿破壞嘅力量之中置放生命滋長。神要顯明佢可以，亦都決意要喺破壞嘅力量之中締造生命同埋秩序，使到原本屬於死亡同埋毀壞嘅地方綻放生機。喺新約聖經之中，保羅正呼應住創世記神對大水嘅征服。死啊，你得勝的權勢在哪裏？死啊，你的毒鈎在哪裏？死的毒鈎就是罪，罪的權勢就是律法。感謝神，使我們藉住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得勝。哥林多前書15章55至到57節。喺神嘅眼中，任何吞滅生命嘅巨大力量，佢都可以征服。可惜嘅係，仍然有許多基督徒今日仍係有一種認命嘅心態，向試探、引誘、打擊、個人情聖等屈服。神嘅心意唔係要破壞，相反，佢嘅心意係生命，係充滿生機嘅生命。四、默想禱告。神喺以西結書就曾經使到先知以西結睇見一個異象，就係神使一大堆嘅枯骨重新長出筋肉，恢復生命。神可以征服吞滅生命嘅力量，並且重新置放生命喺其中。默想一下，你每日嘅生活像一個滿有生氣嘅人嗎？到底係乜嘢喺度不斷消耗你嘅生命力？係乜嘢喺度侵蝕你嘅生氣？你會容讓神介入喺其中嗎？抑或你早已向呢啲東西舉手投降咁樣認命？今日用多啲時間去禱告，求神再一次將生機、生氣注入你嘅生命之中，使到你嘅生命再一次有住神為你排列嘅次序，讓你嘅生命喺神嘅手中，如同各從其類般嘅恢復秩序吧。而家就禱告，焦點集中喺嗰啲正不斷吞噬你生命嘅東西上，求神轉化，求神征服，求神注入生機，求神賜下生命，求神助你信服佢嘅心意，重新排列你人生嘅優先次序，各從其類。